你唔拍埋嗰隻？陣間先，咁幫我攞住。有隻羊咩咩？好聰明嘅羊。嚇！羊好聰明，嗰隻乖啲喎。我哋依家喺呢個鶴咀嗰條路嗰度，咁跟住咧就有個叔叔咧，佢尋日啱啱買咗兩隻羊咩咩嚟歡迎我哋。呢隻係乸嚟嘅，白色嘅。佢隻眼睇下佢隻眼，佢隻眼係日字形嘅。望鏡頭，咦？唔好嚇親觀眾。方便佢睇草啊？好啦，咁睇完隻乸嘅，好啦，另外有隻公嘅，聽講會撞人嘅喎，有角嘅。哇！真係撞我啊佢，好 man 啊！冇爭議。你救佢條賓州嘅會？啊！咁變態。哇！佢唔俾我掂佢條頸喎。唔好救佢好啊！佢哋背光啊，影得唔好啊。